好，2025年嘅4月22號晚上9點半鐘啊，圖標學人。咁就首先唔好意思先啊，咁頭先曾經2次嘗試做 live 都失敗咗，因為礙於咧即係身在台北啦，咁呢間酒店嘅逗嚟啲咧，嗰個 WiFi 搞唔掂啊，窒到咧啊，費事大家受罪啊，咁所以咧就錄影啦嚇。好，咁就唔好意思先，第一件事啊，咁 anyway 唔緊要啦，拍條片都冇壞啊，好耐都冇拍過，俾啲嘢阿喬做都好啦，係咪？咁就第一件事，就今日好開心啊！下等你見到我喺圖標行嘅 Facebook 都 post 咗出嚟啦，咁啊頭先一落飛機就揾咗阿陶才子就飲咖啡啦，同埋阿列大夫啊，咁就好感激列大夫啦。哇！今日真係好開心啊，即係同我呢位即係多年嘅偶像啦，咁就大家喺度咧就傾下世界大事啦，講下呢個即係學多好多嘢，即係陶先生真係學問淵博啊，真係學貫東西，好嘢，真係高手啊高手啊！我呢啲真係學多10世都學唔到啊，真係。咁有網友就話有冇機會揾阿陶生可以咧就一齊做個圖標學人嘅節目咁梗好啦，不過我覺得機會就唔大啦。但睇下點啦，我5月中咧就約咗喺倫敦同佢飲下午茶，咁到時我攞埋個 laptop 出去咧，咁睇下即係屈佢話喂大佬俾下面啦，你一知我呢個節目得嗰2000幾人 subscribe， 你個節目就40萬人 subscribe 啊，咁你起碼等我幫有啲人為咗睇你而可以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嘛，真係慘啊！真係唔緊要啊，真係好開心啊！咁就言歸正傳啦，咁今日嘅話題就係黃金再破頂啦，咁就美股咧就有幾隻就出現啲即係轉向形態啦，咁啊同埋咧就納指嘅黃金比率。好啦，今日即係事不宜遲啦，因為我仲有下一場，咁我要快啲講先啦。好，講黃金先。嗱，黃金咧大家都知我個 view 咧一路都係買啦，係咪？咁大家都見到我喺Facebook 我 po 咗呢一張圖出嚟，係咪？呢張圖，嗱呢張係黃金嘅日線圖嚟嘅噃。嗱，最早我哋係畫呢個通道啦，而家我講緊呢條啊。嗱，最早我同大家講係喂，黃金有條咁嘅通道係咪？咁啊跟住咧我就再畫多一條就係呢條啦，就話如果通道突破咧，黃金就應該要升去上邊咧，就呢條阻力線啦，3340蚊附近啦咁樣。咁跟住咧又破壞喎，咁啊跟住而家破壞，我畫多條啦，哇呢條好高啦，呢條差唔多黃金要去到3800蚊呢啲位嚇。咁你話會唔會再去啦？會啊！嗱，我上個禮拜5咧，你見我 Facebook 我 post 咗出嚟，我都話黃金我就食咗糊啦啊！咁但係我今日我又買翻啊，今天咧我3400蚊，3407蚊我又買翻啊，咁就買完之後咧咁就。唔係3437蚊啊，係 sorry 啊，3437蚊我又買，頭先最高咧上到3500蚊，哇，快到咧，犀利啊嚇！呢部黃金列車仲繼續開啊，但係大家要買黃金嗱，而家趁佢有少少調整，我又覺得唔怕再買啊，咁就。如果你係做期金或者係做倫敦金嗰啲咧，你個止蝕就要因為佢都好挫嗱，頭先上到去3500蚊，佢可以跌翻成70蚊落嚟啊，咁所以好急㗎，好 volatile，即係我哋叫做嗰個波幅好大，但係大方向仲係繼續升，買實金冇問題，買7299冇問題，7299仲好添，買完之後瞇埋眼等佢升嚇，唔使點樣大擔心。今日你都見到香港好多黃金股都升咗好多啊，咁就買黃金股就得啦。咁啊呢個升勢繼續進行啦，短期裏邊冇跡象要跌啊，嗱冇跡象要跌或者冇跡象有個大調整咧，因為黃金仲係一個強升勢啊，嗱呢個就黃金圖啦。咁另外一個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嘅，喂繼續啦，英鎊做得好喎，嗱英鎊息上咗去啦，英鎊最高咧今日差唔多升到1.34。3440嗰啲位啊，再繼續爆上去。另外一隻就日元啦，日元唔使多講啦，同大家講一路對打啦 yen 即係買日元啦。喂，真係160呢啲位叫大家對打啦 yen 嗰時仲應該係4個8毫幾4個9咁上下啦對港紙，而家上到5個2、5個3啦，係咪咁？所以都話
買日元劈埋一邊，你 Q 你以往呢個都係上策啦。咁但係咧就另外一隻就有少少失望嘅，就係呢個歐羅 yen 啦，歐羅 yen 都係未肯閒置啊，都係，但係咧即係要破呢條紅線，呢個周線圖嚟㗎，要破咗呢條紅色線咧，先大手懟佢。但係你話而家懟唔得過咧，喺我嘅立場就冇所謂 ，anytime 都懟得過啊！只要佢唔破呢個頂，唔好爆穿呢個164咧、30咧，咁仍然都係一浪低過一浪。咁一浪低過一浪，一浪高過一浪，呢啲咧就係我哋 A 班裏邊咧。我哋會教噶啦。嗱 A 班嚟緊4月29號同埋5月2號嘅晚上7點鐘至10點鐘咧，咁就會再開班，再開個 A 班啊。咁啊，上一次開咗有9個同學嚟報名啦。嗱，咁你上一組同學嗰啲功課改晒噶啦，咁你要等我禮拜5翻香港，因為我下個禮拜先寄俾翻你哋啊。咁就咁我哋嗰個內容咧就講及幾樣嘢嘅嗱，咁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噶嚇。咁我哋上次嗰班咧就主要咧就係介紹呢啲啦。嗱，咁就 A 班啦，係咪 A 班我哋就介紹陰陽燭啦，即係所謂嘅蠟燭圖啦。第二咧就係咩叫趨勢啦嚇？何謂趨勢？趨勢好緊要嘅喎，因為 trend is our friend 啊嘛。我哋揾到個趨勢咧，就自然對於我哋咧去判斷嗰個上升或者下跌趨勢，或者還是懷疑一個 consolidation 一個點樣應對係一個好緊要嘅判斷啦。咁咪了解咩叫支持同埋阻力啦。咁啊跟住識畫趨勢，第4識畫趨勢線啦。跟住 Fibonacci 神奇數字啦，知道乜嘢叫黃金比率啦。咁介紹咩叫道氏理論啦，簡單嘅波浪理論啦。移動平均線點用啦，咁同埋咧就即係RSI 啦、Stochastic 同埋 MACD，咁就另外 MT4 應用我就唔講㗎啦，今次啊，因為上一次時間唔夠，咁但係我都覺得呢個就都唔需要，因為大家可以用 Yahoo 都可以揾到好多呢啲資料嗱，咁有興趣嘅同學咧、朋友啊，可以咧就WhatsApp 去呢個6801101268011012嚇，咁咧就喺嗰度。留低你個芳名，咁開班前2-3日我會通知大家噶啦。係啦，好啦，嗱咁就講咗黃金啦，繼續係上升趨勢，唔需要太大擔心咯。我自己我再買翻晒啦。嗱，金我自己今日咧擘大眼冇啦，我就上晝10點零鐘我已經再買翻啲黃金啊。頭先衝我上3500，咁而家跌翻落嚟啊，咁就我都繼續持有，唔鬼理佢啦。好啦，嗱咁跟住咧就今日嘅標題咧就幾隻大股票啦。咁我都喺我前兩日琴日嘅 Facebook 啦，圖表學人嘅 Facebook post 出嚟有幾隻咧，包括係 PLTR 啦，包括 NVDA 啦、Amazon 啦、Microsoft 啦、Google 啦嚇。咁呢幾隻咧就幅圖就好似都幾醜怪咁啊。今日就重點招呼下呢幾幅圖啦。咁同埋咧就立指講下咩叫做黃金比率，好冇嗱？咁黃金比率就係我哋上堂咧就會教呢樣嘢，咁不如講下咩叫黃金比率先啦，好嘛？嗱，黃金比率咧，大家睇下呢個我哋個裏邊個 course 裏邊其中一個第五就係黃金比率啦。好，黃金比率好簡單啫噃，嚇得一條 equation 嘅啫，都唔係 equation 嚟嘅嚇，就係呢樣嘢啦。好快。波浪理論、道氏理論，係啦。第5課，咁呢個我哋啲 A 班會教呢啲啦。斐波那切比率嘅神奇數字 Fibonacci， 咁好得意嘅啫。嗱，幾個數字啫，就係呢個意大利嘅數學家啊，你睇到有個 sequence 就係1、2、3、5、8、13、21。咁大家發現中間呢條數字有啲咩特別之處咧？係咪？咁原來我哋發現到咧，呢位數學家咧就揾到一樣嘢，就係1+1就等於2，2+1就等於3，3+2等於5，5+3等於8，8+3等於15，21，13+8等於21，一路如是者一路伸延落去，就會發現一堆數字就係1、1、2、3、5、8、13、21，一路落，咁講緊呢對呢一個組嘅數字。原來我哋發現咧，1去1就1啦，係咪？我漏咗個1，應該係咁樣嘅1，係啦，1啱啦，應該係咁樣嘅1
1、2、3係啦，咁啊啱啦。咁原來呢度中間1同1咧個 ratio 就1啦，1同2係0.5，2去3咧就0.66，3去5就0.6，跟住5去8就0.625，跟住8去13 0.615。原來我哋發現到咧，如果呢個前邊係做過分子，後邊個數做個分母嘅話咧，原來我哋要發現係個比例就係1、0.5，跟住0.66、0.6、0.615、0.615。好啦，調翻轉頭，如果呢個前面個數係做係咪啊1，咁跟住點啊1.5、1.6、1.625，咦，好得意喎！原來將個前邊同後邊調轉，或者係兩個對調，原來個比例咧，大家都離唔開就係0.5、0.66、0.625、0.615呢一堆嘅數字。咁咧，咁之後咧，呢位數學家就發明就揾到一個關係啦。原來就喺呢堆數字嗰個串聯裏邊咧，個關係就係0.5，跟住咧就0.66、0.6、0.615、0.625。咁所以咧，佢就開始發現有一個叫黃金比例，就係0.6，攞咗個平均值就係0.618。咁0.618調翻轉就0.382。即係譬如呢度係個高度係100 cm 嘅話咧，一跌落嚟，等第一個高度就係38.2 cm。如果再彈高啲咧，就係50 cm， 再彈高啲咧就61.8 cm。明唔明個意思啊？咁呢個叫黃金比率。你話喂，屌你係咪㗎？劉定堅啊，黃金比率你咪吹嘅咁樣。嗱，俾啲嘢大家睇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上一堂咧，即係 A 班，我哋同啲同學分享咧黃金比率。就係用納斯塔克指數睇到噃，好有趣喎！嗱，呢幅就係納指嘅日線圖啦。嗱，納指喺最高位喺2025年嘅2月17號嗰時做緊22,273，一路跌，嗱，跌到落去最低位嗰日即係急跌啦，即係特朗普即係嗰個大。呢個地圖炮嗰日啦，最低落到呢度啦，16,460。嗱，呢個跌幅嘅反彈，大家睇唔睇到？嗱，呢個黃金比率，我個軟件裏邊有啊。嗱，我只要呢個軟件裏邊我揀咗呢度啦，畫線工具咧，嗱，呢個叫做咩啊？黃金分割線記唔記得？嗱，我而家呢個就我中文字走出嚟啦，黃金分割線一拉。原來發覺真係喎，佢反彈最高咧係0.5，就係19,377，係咪啊？唔到你唔信㗎，係咪啊？係咪咁有趣啊？咁當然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原來我哋發現到咧，喺成個納指同埋道指同埋標普咧，喺個差唔多對上嗰幾年好多嘅大嘅上升浪同埋調整浪咧。竟然係好 precise 0.382、0.618，係好多次都中呢啲位。咁所以話，如果我哋知道係原來呢個跌浪個反彈浪係最高係0.5，係19,377呢個納指期貨。咁你話對唔對啊？唔梗係對啦。咁所以點解上次我捉到呢個頂跌翻落嚟買 S 3條 Q？ 你見我琴日我都 po 咗出嚟係咪？就係咁解啦，我就應用咗0.5，咁呢個咧就將會喺我哋嗰個 A 班裏邊咧，係會同大家再深入去分享呢個咁簡單嘅黃金比率，但係點樣應用喺一個現實世界，包括恒指，包括咧就道指同埋納指都係應用得到嘅，所以就真係幾為過癮嘅。好啦，今日咧就講埋嗰幾隻咧，我鋪喺圖表學人嘅 Facebook， 咁有興趣加入我哋圖表學人 Facebook 咧，只要喺我哋 Facebook 裏邊答條簡單嘅問題，咁就可以入到會噶啦。咁就喺個群組裏邊，大家可以 share 啲圖啦，可以睇下啲新嘅 update 啦。咁就大家就即係教學相長咁一齊互相咧就提點下有啲咩機會咁樣啦嚇。好嗱，PLTR 第一隻呢個琴日我 post 咗6張圖出嚟啦，咁呢個其中一隻個圖係覺得幾醜樣。嗱，PLTR 咧就短期有兩個頂啦，分就喺98個1毫半呢個位啦。咁大家留意住。咁就如果唔穿佢嘅話咧，咁我覺得咧即係都仲係下邊都仲係有壓力嘅呢隻。
特朗普唔准買嗰隻咩 H 幾多嗰隻嘢，咁啊仍然啦。你見到咧就 MVDA 嗱 ，MVDA 最大鑊咧就係、如有人有上堂，我哋就教呢樣嘢咧。咩叫下跌趨勢？呢、個下跌趨勢大家見到就個定義就係一浪低過一浪啦。呢個浪頂低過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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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浪底咧係一個浪底低過一個浪底同時間啊，咁呢個喺 MVDA 亦都發生緊啦，得唔得？咁所以嚟緊咧個浪底應該係要再低過上次個浪底，咁仍然喺個下降通道裏邊，我哋發現到 MVDA， 而加埋個 MACD 喺個反彈完之後又再向下。嘅相交喎，呢個真係弊家伙，所以都有啲問題。咁第三隻咧就係 Amazon 啦，Amazon 先前都表現得唔錯，尤其是喺個大跌之後嗰個反彈都有啲力嘅，見到都幾狠嘅。最低咧161蚊上到190蚊，先係30蚊啊，幾唔錯㗎。短期短幾日升咗20幾%啊，咁但係咧佢都係出現一浪低過一浪嗰個形態啊，咁但係呢個就不可不防啦，大家留意住啦嚇。仍然係一浪低過一浪嘅形態。咁另外一隻咧係 Microsoft 啦 ，Microsoft 都係咁嘅樣係嘛？大家都見到係一浪低過一浪係咪？仍然都係呢個圖像啦。咁所以咧呢幾隻嘢再加埋 MACD 亦都係向下 cross 咗啊。咁亦都係醜怪嗰隻啦。另外 Google 都係啦嚇。亦都係咁嘅情況出現啦，咁所以記住大家每次呢幾隻嘢咧，縱使彈嘅話，大家都即係係咪撈底？我就覺得未係字啦嚇，因為仲係仍然幾隻都係一浪低過，出現一浪低過一浪嘅局象，都係一個下跌趨勢。咁而且幾隻喺上次反彈之後咧 ，MACD 都開始向下 cross 翻啊，咁就呢個我就覺得真係幾有問題啦嚇。咁就當然咧就呢個納指啦，納指亦都係出現同樣問題，但係納指多個問題就咩？嗱，呢個係納指嘅日線圖，但我睇下納指嘅周線圖咧，佢嘅 MACD 兩條線落晒紅區，上個禮拜開始咧，連埋第二條線都落埋條紅區，咁呢個係有啲問題啦嚇，即係話納指係已經係步入咗一個即係中期嘅下跌嘅一個幾確認嘅時間啦嚇。咁所以咧就留意住呢樣嘢啦，我就覺得咁就小心啲啦。即係未係撈底時候，因為而家先正開始係炒唔係經濟衰退嘅，經濟放緩啦嚇，經濟放緩就冇咁快完嘅，我覺得呢個故仔，因為大家仲記得我舊年都同大家講過，11月開始咧條孳息曲線，即係2年期同埋10年期債息兩條線都已經係上翻0以上，呢個先係真正嗰個炒經濟衰退嘅開始。咁通常對上嗰幾次出現上翻0線之後，大概半年到嗰個經濟衰退就會出現啦嚇。咁呢個都我講咗好耐啦，有跟我節目嘅朋友都應該即係明我講乜嘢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嚟緊都幾夾嘅，幾配合頭先嗰啲圖啦，一浪低過一浪，包括個大市大指數同埋各大嘅大股啦。咁先一排當啲股票由舊年係咁升嘅時候，尤其是特朗普當選之後11月、12月，咁大家都已經係好以為望晒，唔緊要啦 ，PE 貴啊，嗰時 MED 可能講緊已經係50幾60倍 PE 啊，唔緊要啊，個個都覺得冇問題嘅時候咪冇問題咯。咁但係而家大家都覺得，咦唔係喎，好似貴喎嚇，咁大家就會比較即係斤計較啲啦嚇，唔係喎，你不如低啲先買啦，唔好搞啦，係咪？咁所以就會引致大家以前唔抗商嗰種高 PE，即係炒過龍嗰樣嘢，就會加啲 negative 嘅元素落去，包括哇，其實呢個關稅戰會唔會令到再 ban MVDA 啊？咁你間接影響台積電啊，再間接影響全球嗰啲網購公司啊？喂，呢個生產鏈出現問題會唔會影響 Amazon 啦？咁如是者就會好多啲 chain effect 走出嚟，咁所以咧呢個我相信短期裏邊佢唔應該會有一個大轉向。大轉向係乜嘢？就係話而家係底部去撈底，我就唔覺得似啦。咁所以大家要買咧就唔使心急，我就覺得應該俾啲時間冇所謂嘅。即係頭先同阿葉大夫食晚飯嘅時候先傾呢個問題等佢真係嗰個貨門出現咗之後咧，用個平均買入法買入一啲優質嘅下一個大浪嘅股份仲好啦，係咪先？咁就所以就留意住呢樣嘢啦咁至於
港股啦，港股今日就諗住琴晚跌咁多跌呢個道指跌過千點啊，曾經啊咁啊港股今日都死又唔死唔晒喎，不過又咁講都冇錢炒得起，糖水滾糖魚港股上證化咁，但係你問我經濟好差㗎，大陸其實係。即係我喺大陸嗰啲朋友同我珠三角做廠嗰啲，佢都話啲廠直頭係因為關稅之後，直頭真係話執笠啊！做鋁型材好，做呢個電鍍好，好多啲廠都話唔做啦。去到今年6月嘅同埋9月就收皮唔做，直頭唔做，即係做出口嗰啲。所以個影響唔係冇事嘅，係好緊要嘅嚇。咁佢加埋今年係夾瓜啦嚇。夾股就頂新啦，今年係大變之年啊，咁所以今年即係你問我港股係咪會再破新高，我就 I don't think so 啊，調翻轉頭咧見高對佢就差唔多啊，因為我唔相信咧，即係有啲咩能力買得起買翻起，再加上咧先前嗰個突破咗跌24,000點落翻去，都話最關鍵22,800一穿翻落嚟就係、應該就係嗰個方向咧，一路唔係一路向北啊，一路向南。好，今日就咁多先啊，因為冇直播，過2日再同大家見面。好，拜拜。有興趣記住我睇完之後撳我 YouTube 下邊嗰啲 link， 最少捐100蚊啦，係冇？俾東華三院啦、善寧會啊、兒童癌病基金啊、香港防癌會啊、癌病基金會有冇？咁就希望大家多多解囊啦，共襄善舉啊！積善之家必有餘慶啊！記住啦，好，拜拜。